走，去！你哋好，我係外賣仔。係嘛？茄蛋飯25個半，多謝。有嗌咩？我冇嗌啊，我都未嗌，仲未嗌送錯地方啊？7號啊嘛。 ！7號，1號啊！你送去1號啦。咁你仲要唔要啫？搞錯啊！唔係我嗌嘅，點要啊？茄蛋飯喎。你做咩啫？傻咗咩？走啦！橫掂你想食茄蛋飯，喂，我要咗佢。冇啦，人嗌噶嘛。我話我要先啊！過嚟啊！過嚟啊！